後邊呢座山究竟叫做乜嘢名？而家馬上開估，答案就係聽住啦。我是個叉烏肥有藝呀，我是個叉烏肥有藝。這是壺醉，這是病，這是壺醉，這是病。水軍啦，水軍啦，沖茶啦。冇錯，係茶壺山。不過唔知點解呢個茶壺係有壺嘴，冇病噶噃。哇！淘金體驗集合處，發達啦！今次係咪越大盤越多金啊？我就唔知喎，是不是大盆的金比較多啦？應該可能是，應該可能是啊。挑你喜歡的吧。姐姐話淘金要有幾個步驟，首先就要將呢隻碟放喺水裏邊，拎翻上嚟整鬆啲沙石。我又要試下啦！哇！咦？啲金係重㗎，咁所以咧佢就會留咗喺最底部，咁樣搖，冇用嗰啲咧就會浮晒出嚟，同埋走晒出嚟。好啦，然後跟住咧我哋就將面頭嗰啲咧就一路慢慢篩走佢，一路就係慢慢將面頭嗰啲唔要咁樣，咁留翻最底嗰啲應該就有啲金喺度咧。跟住要將隻碟放喺水裏邊養兩養，然後就係咁兜圈，係咁兜圈。得未啊？冇晒噶咯喎！啲沙咧其實裏邊好少黃金，但係好多沙咯。而家就將啲沙整走佢，留翻喺最底嗰啲就黃金。哇！好犀利啊，得好少嘅原來。跟住個步驟好重要嘅就係要將啲黃金沙倒入個樽仔嗰度。 ，Harry 哥哥你小心啲啊嚇，千祈唔好倒走啲金啊！都需要用好多想像力先見到佢哋。跟住做啲乜嘢咧？我覺得跟住應該係要沖乾淨佢咯。佢咪要倒翻出嚟嘅啲水，係咪啊？倒一半，係有啲咁多嘅，其實係啊有㗎。你好多啦，你嗰度有成10粒啊。其實我係乜都睇唔到啦。跟住我哋一齊嚟做個採礦工人啦！爆炸！好啦，勇敢嘅你同我就要進入個礦洞度啦。唔知有冇鬼嘅咧？你可唔可以唔好嚇我啊，芝麻？頭先佢哋話咧，有好多嘢係可以做，但係有好多嘢唔可以做噶。例如千祈唔好吹口哨啊！原來吹口哨咧就會惹嚟一啲好奇怪嘅事情噶啦，好驚啊！你又唔使咁驚。佢意思咧就即係話咧，因為呢度咧裏邊咧有好多木嗰啲相思木頂住啊。如果你吹口哨，如果好多聲音嘅時候咧，嗰啲木咧如果係線嘅時候會跌落嚟嘅時候，你咪聽唔到啲聲咯。咁樣咧你就趕唔切走噶啦。所以咧其實你唔使咁擔心。仲有原來咧裏邊咧呢一度咧。有一種好特別嘅蘑菇嘅，你哋睇下，四周圍都會見到噶。頭先我哋喺出邊見到有架車咧，就係坐住嗰啲礦車，沿住呢一條路一路咁樣入去噶啦，都幾驚險噶。誒，我哋過嗰邊啦。Harry 哥哥有啲驚啊！你唔使驚，因為我都驚，但係我有咗你，我就唔驚嘅。你諗下。你唔好話驚啦，以前有咁多人喺度做嘢，嗰啲人日日要入嚟呢度，咪仲驚？大家唔使驚喎，誒，見到光啦，即係有出口啦！耶！掘唔掘到金都唔重要，安安全全咁返到屋企就好啦。